Hello，大家好啊，馬嘉文啊，好耐又冇出片啦。咁今日趁呢個復活節有啲時間，就又拍條片啦。咁喺講今日個 topic 之前呢，有啲師兄留言啦，話之前睇我啲片比較細聲啊，咁樣呢期就買咗個咪啦，已經裝喺部電話度噶啦。睇下會唔會效果好啲啦，到時呢條片出咗之後，大家畀啲意見啦，睇下會唔會真係 OK 啦咁樣啊。希望大家睇嗰個時嘅感覺會更加好啦，收音方面咁樣。咁今日我哋有啲咩講呢？見到個台面上咁多架撐，有幾支氣喺度。咁今日就其實做一個測試，就係話我哋平時用開嘅氣，咁究竟佢淨重有幾多啊？同埋壓力有幾多啊？嗱，雖然我哋平時用開嗰啲叫 talk gas 㗎嘛，默認啊可以叫做話12 kg 個壓力啊。咁大家都知啦，呢個叫做產品嚟講嘅叫做期望值啦，其實就真係未必話去到12咁樣嘅，因為我哋玩嘅 gas 其實越天氣越熱啊，梗係會越大力啦。咁其實一般情況下，其實好少話真係可以啱啱去到12咁樣嘅。雖然好似呢啲咁啦，寫到明係去到12，咁但係都係一個參考啦咁樣。咁我哋今日個測試就會有兩個嘅，首先就係話一支氣裏邊嘅含量究竟有幾多，有幾多克，同埋佢嘅壓力有幾多。咁其實我係想咧買多幾隻唔同牌子嘅嚟試嘅，再俾多啲嘅參考嘅。奈何就澳門啊，好難買到其他牌子，我去都問過啦，都話冇。都係呢幾隻我哋平時澳門 game 友打開嘅常用嘅啦，有 RWA 啦、恐龍12啊同14啦，呢啲都係比較我哋一般槍友都係買到嘅 gas 啦。咁其實我都想話嗰陣時買埋 WE 啊或者極氣啊其他咁樣嘅，咁奈何真係買唔到啦。如果第時買到嘅可以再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就測呢個叫做重量先啦。咁點樣可以測到支氣裏邊其實有幾多咧？咁其實好簡單啫。嗱，我哋呢支新氣完全係冇開過嘅，我哋磅咗而家成支嘅重量幾多，跟住我哋放晒啲氣，然之後 check 個樽有幾重，相減就會知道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磅一磅先啦。就396.9克，咁到恐龍12啦，係401.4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就到恐龍14啦。387.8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度下罐身有幾重啦。咁跟住之後就可以相減翻咧，就會知道裏邊啲氣究竟內容物有幾重。啲紅狼先啦，108.2，我又寫低佢先啦，跟住就可以計到噶啦，108.2，跟住就係恐龍12啦。係唔記得話畀你聽，絕對冇造假嘅。全部係開晒窿放晒氣嘅。呢個小啷啷聲係因為我揼爛咗個氣嘴咧，跌咗啲零件落去啫。全部連埋個蓋都拍翻落去嘅。嗰幾克我都冇偷到啊！
好12，108.2，咦，一樣重喎個樽。恐龍14，唔好意思啊，喐到支炮啊，108.2，即係原來樽係一樣重嘅。咁亦都其實聽過有人講過啦，其實恐龍同紅狼都係同一間代工廠出嘅，咁所以你話佢個樽一樣重量都係好正常嘅。咁但係你話佢邊嘅內容物係咪一樣咁重啊？或者會唔會每一次個批次會或多或少都有啲差距？咁唔肯定啦。咁但係其實基本上兩隻氣嘅性能都差唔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第2步咧就係測試嘅氣裏邊有幾大壓力啊。咁我哋就會用到呢個測壓力嘅錶嘅。咁雖然係比較簡陋少少啦，大家睇到嘅㗎。我哋測試嗰時就睇裏邊紅圈嘅，就係代表 kg，就唔係出邊係磅數嚟嘅。因為其實有好多師兄其實都誤會咗嘅。我哋玩嘅氣其實係公斤，即係一般我哋嗌係12公斤，唔係12磅。其實爭好遠嘅。譬如你真係去到12，其實已經等於175磅㗎啦。係啊，所以千祈唔好撈亂。我哋而家係用緊嘅係12 kg 公斤。就算你第時買嗰啲係日本嗰邊啦，佢哋用啲低少少壓力嘅都係8 kg 㗎嘛。全部我哋玩氣槍用嘅氣都係用 kg 計嘅。咁啊，希望糾正返一啲唔係咁清楚嘅師兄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為咗個公平性咧，我哋都會用到溫度槍 check 返，其實每一支氣嗰個溫度大概差唔多。而家我屋企開冷氣啦，24度啦。咁其實25度，25度4啦。其實大家都係差唔多嘅溫度，就冇話即係我叫造假啦，會特登可能有支會整熱佢個壓力筒啊嘛，全身未開嘅。咁因為鏡頭所限啦，可能就會要就一就啦，大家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梗係0㗎，因為可能入唔到鏡頭，有啲我就較高少少佢入鏡咁樣啦都唔得，好難入鏡，絕對冇造假㗎。而家20零度，佢大約係9 kg 多少少啦，就未去到10啦。大約我睇清楚少少係9.6度啦。咁我記低佢先，因為我都會做返參考，記低佢嘅。好啦，紅狼試完啦，咁我哋歸返0先啊。50啦，恐龍12又係全身未開嘅，一樣啦。我哋呢個就大約係9.4、9.5度啦。其實我一直以嚟都想買個好少少嘅錶
譬如數字清楚啲嘅，但係奈何真係揾唔到俾我哋呢啲叫做 gas 用嗰啲，呢個我都要自己改裝嘅。其實我要自己如果唔係都用唔到呢啲，係俾啲汽車引擎測壓力用嘅。後歸零啦，跟住就到恐龍14啦，係全新未拆過嘅。恐龍14果然係大力啲啊！佢而家咁就係10.6度啦，10.6、10.7度啦。我計佢10.6啦。因為呢條黑線咧就係10嚟嘅，咁佢就過咗5少少啦，因為要去到呢度先係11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睇到啦，咁佢所謂其實12其實真係未必去到嘅。一般嚟講，其實都係我哋平時玩拖 gas 啦，佢話12其實都係喺9點幾至到10之間嘅。其實即係如果氣温再升高少少咧，夏天咧可能佢就會更加大力少少啦。咁但係而家我都係叫一般。平時室温啦，25咁嘅一般室温咁樣計啦。好，各位，咁我哋就出咗個數據啦。呢個就係連埋樽嘅全重啦，減翻個樽啦。其實3個樽嘅重量都一樣嘅。咁淨重我哋見到啦。最容量最多係恐龍12，有293.2啦。咁如果用翻同大家都係話12 kg 嚟講咧，其實多嘅大約係5 gram 度咯。咁其實5 gram 就差一隻手槍甲到啦，多其實冇乜意思嘅。係啊，但係估唔到恐龍14竟然會係咁少咯，因為全重都已經係輕過人嘅。咁你話如果同佢比，呢度可以差多咗，呢度爭成係14 gram 啊，可以差2隻彈夾啊，2隻步槍彈夾都得㗎。咁雖然佢嘅壓力係大少少啊，壓力方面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忽視啦。其實都大家嘅數據都係其實差唔多啊。你見到9.9，其實大家都差唔多，只不過可能有時個標睇得冇咁準啊。其他嘢同埋，始終呢啲都係一啲普通嘅標咧，唔係話好靚，始終有啲誤差嘅。咁反而話恐龍14咁，其實你話俾多少少錢，但係換嚟係多大約1公斤度嘅壓力。咁你話有冇必要就睇個人啦。其實我今日出呢條片咧，都唔係話想踩邊隻氣，或者話邊隻好用邊隻唔好用，因為老實講，用氣等於用電話咁樣，大家每個人有自己心目中鍾意用嘅嘢冇話邊隻係即係好差嘅。即係以今時今日我哋買到嘅氣啦，即係唔好講話我10幾年前我哋以前玩嗰啲咁嘅好差嗰啲咁嘅猛將啊，或者一啲有人用雪種打啦，以前咁嗰啲叫做唔係咁嘅規格嘅嘢就好難講。基本上而家啲氣都唔會係太差嘅，咁純粹係叫做當科研又好啦，當我無聊揾嘢做都好啦，叫做出嚟玩下咯。如果第二時我買到啲其他氣咧，WE 啊，或者其他極氣啊，甚至乎而家呢期嗰隻叫做憤怒氣咧 ，Angry Gas 咧都話聽講幾勁嘅。咁有機會我買到嘅話咧，都可能會再拍多條片分享下咯，係嘛？咁亦都最後
特別鳴謝下啦。呢支14嘅氣其實就係有一位師兄贈送俾我嘅。咁啊，佢知我拍呢條片叫做無償咁樣 support 我啊，咁多謝嗰位師兄先啊。題外話，咁今日講得起，不如又快脆講下呢個槍友啊。大家玩槍梗係用槍友㗎啦。咁通常我哋買到嘅槍友都係同氣槍品牌有關㗎啦，好似呢啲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細支得嚟，價錢都唔係話咁啱數，所以其實我已經轉咗用呢啲咧。WD-40嘅高效直友好耐㗎啦，咁大家其實唔使驚啊！呢啲係真係同直友嚟嘅，同我哋槍嗰啲一樣嘅嘢嚟㗎。人哋都講到明係塑膠橡膠件都唔怕嘅。記得你哋買嗰陣時咧就 WD-40嘅高效直友，我即係國內版嚟嘅，喺淘寶買嘅，咁但係正貨，咁啊絕對冇問題啦。點解我買佢咧？就係話，因為大家都見到啦，size 爭幾遠。通常我喺出邊買到嘅槍友都好細支㗎嘛，其實呢支都算大㗎啦，佢有寫係90克啦，180 ml 啦咁啊，但係個價錢都唔平啊，咁就唔好出個價錢啦。即係你大家買過都知啦，咁其實馬騮兒嗰隻更加離譜添啦，更加貴，更加細支添啦。咁其實好多替代品嘅，呢隻喺兔仔 market，我係國內啲版本嚟嘅，但係國內嘅嗰啲叫做專賣店啦，亦都所以絕對唔係假貨，係60零蚊支嘅啫。咁但係佢個容量去到360，呢支180，足係佢嘅倍。咁但係其實呢隻所謂極呢個牌子已經算大支嘅。如果大家買過有啲牌子更加細支，咁呢啲槍友其實普遍嚟講都起碼70-80蚊一支㗎啦。咁細支，喂，其實好唔襟用嘅。如果多槍嘅，就甚至乎有時我哋打 game 帶支去，有啲師兄問我哋借，唔通唔借咩？其實噴兩嘢真係好快冇，所以就介紹呢隻咯，經濟抵用，係啊。大家唔使擔心啊，我都用咗好耐嘅，絕對啲 O-ring 啊、塑膠橡膠件係冇腐蝕嘅。如果你哋噴到有腐蝕，就翻嚟揾我願意承擔啊。咁好啦，今日分享咁多啦，拜拜。